Hello，各位香港街坊，大家好，我係暢遊假期老闆娘蘇太，今日同大家推介一條超正嘅佛山兩日團，純玩冇購物，入住5星海南灣德姆花園酒店，只需要港紙399蚊。第一日我哋出發前往佛山，中午食招牌吊水大頭魚30宴，隨後行下柴油機1959創意園。下午安排入住海南灣德姆花園酒店，享受酒店海鮮自助晚餐。呢度嘅海鮮啦、熱盤啦、甜品啦、刺身任攞任食，自由享受酒店嘅泳池同設施。第二日早餐之後，遊覽嶺南新天地，中午食包羅萬有自助餐，款式多樣。隨後打卡有千年陶藝老街之稱嘅石灣公仔街。我哋呢條線路一家大細都啱玩嘅，快啲約埋屋企人齊齊嚟報名啦！我哋嘅諮詢電話同埋 WhatsApp 都係69546128，記得關注我哋嘅視頻號，繼續會有順嘢分享俾大家嘅。最後尾祝大家暢遊無憂，家人齊齊玩，多謝大家！